以前啲人會話咧，周身骨痛，咁係咪風濕咧咁樣嚇？係咪啲痛真係嚟自骨頭咧咁樣嚇？如果中醫入邊嘅理解咧，風寒濕三邪咧係會影響健康嘅。咁但係如果我自己嚟講咧，就係傷風感冒之前咧，即係傷風感冒菌影響到個身體，病發之前咧，原來就會出現腰骨痛啦嚇，咁其實咧就唔係骨痛嘅嚇，就係平時嗰啲肌肉咧過弱，所以咧佢先會破壞咗第一道防線先，即係話搞你最脆弱嗰個地方先嚇。有人係肩頸痛嘅喎，OK 嚇。我自己咧本身咧就係腰骨兩邊嚇，即係話下背嚇褲頭咁高水平嚇，深層少少嘅嚇兩側嘅位置嚇。當傷風感冒起嘅時候咧，其實咧我就會喺嗰個位置咧特別酸軟嘅 OK 嚇，咁即係話肌肉軟咗嘅時候咧，佢撐唔住咧，咁佢就特別容易攰啦嚇。咁平時應該點樣保護佢咧？就係做翻訓練啦嚇。呢一個羅馬椅咧，我哋較斜咗少少嚇，跟住咧就上咗去先。呢個 pad 咧較翻啱嗰個高度啦，手交叉喺胸前邊。上嚟嘅時候咧，好似而家咁企直喺地下得㗎啦。落去嘅時候咧，個腰背咧就係平板同埋去到水平嘅位置啦。跟住正常嘅做法咧就係上落來回就係咁嘅啦。但係並唔需要咬得太高嘅嚇。咁但係一陣間咧上嚟嘅時候咧，可以牽涉旋轉同埋高少少咁多啦。嗱，如果我想訓練兩邊嘅話咧，我就可以做呢一類型嘅旋轉嘅動作啦。OK 嚇，來回咧係各自10次嘅。OK 嚇，如果你有呢個問題嘅話咧，得閒可以試下啦。